好，歡迎大家嚟到 HKDSE.net 德斯出版社嘅頻道啊。咁呢條片其實就一早錄咗，即係琴日錄咗。咁但係呢個聲音有問題，於是呢而家就修正咗個聲音都係唔得，所以我重新就係去錄過呢條片，就係淨係錄聲音，畫面不變。咁我就首先第一樣嘢就希望嗰啲考生呢，就係、未考完嘅，就請你不如即係唔好睇住先，好唔好？翻去温書，咁即係趕你走咯。咁遲啲再翻嚟睇啊。咁至於其他嘅老師啊、同學啊，咁當然無限歡迎啦。咁樣啊，咁我而家望住個畫面啊，要估下我當其時噏緊啲咩啊？好，咁而家呢個第19條啊，DSE 數學卷一2026就有同學就係、即係話又話咩最難咩近年最難啊，諸如此類咁樣。但係其實難唔難最唔最我就唔講啦，但係我覺得就係非常之煩啦，因為呢啲咁嘅四心題目呢，就係嗰啲古典希臘嘅題目嚟嘅。咁即係當然啦，嗰陣時又未有坐標，即係未有呢個 Cartesian coordinate 嗰啲嘢啦。咁但係而家你都係滲咗嚟做咁樣。OK，原來講到去呢個 A 題啦。A 題就係嗰個做，本來呢度呢，我哋簡化咗個題目。好，咁佢要你用 computing the square 嚟到將呢個 hx 呢個 quadratic 嘅 expression 呢，即係揾翻呢個 parabola 嘅 vertex A。咁就佢規定咗用呢個 computing the square 嘅我哋個題目啊，即係簡化佢啫。咁就於是你咪將佢抽翻個負出嚟先咯。咁然之後，因為我哋而家喺個 iPad 做呢，就係會簡化咗啲嘅。咁即係做多啲心算嘅。咁可能即係如果你考試嘅時候，希望你寫詳細啲，因為我哋個位又唔夠又剩。咁就於是你咪將佢嗰個呢度就係啦，跟住再加翻佢呢個15K+2嘅平方嘛，因為之前減咗嘛，咁你加翻俾佢，咁225K 平方呢個寫漏咗個 K 字嘅，咁就係一路將佢爆咗之後呢，好啦，去到呢度你見到個225K 平方有一弱嘅，咁就之後呢，就嗰個 vertex 咧已經係好快脆睇得到㗎啦，係咪？咁呢度就20K+3啦，咁+7啊，咁就 A 的坐標就揾到，咁我哋就將佢擺翻上邊先嚇，因為我而家識咗佢原本嘅升軌啦，我估翻我當其時講緊啲乜。好，咁就跟住呢，你又要揾埋個 B 點的坐標，因為 B 點呢就係嗰個另一個 parabola，即係另一個y 等於呢個，咁就係你冇理由咁傻仔呢，又要將個 hx 就代翻落去嘅。因為你有排做㗎，跟住呢又再咁係即係嘥好多分鐘嘅。咁但係而家題目叫 write down 啫嘛，咁咪直接俾答案得咯，因為佢本身都係得1分啫嘛。咁你好容易啫，就將嗰個因為你個 y 係負啊嘛，負咗再加14啊嘛，咁所以將個20K+7就負咗再加14咪得咯。咁你於是要攞到 B的坐標咯。咁然後嗰個 x 的坐標就係因為4減 x 啊嘛，即係4減嗰個15K+2嗰度咪得咯。於是揾到個 b 嘅 x 坐標嘅。咁然後呢，就到 C 題啦。C 題呢有個 C 點啊，咁呢個 C 點呢就係、好啦，就同 AB 呢就變咗個 triangle 啊。咁係個 in centre 呢就叫做 I，即係個內切圓就個圓心叫 I，外接圓呢就 circumcenter 就係個圓心啊 J。咁 M 呢就 AB 的終點啊，就係、好啦，就問 CM 同 A boy 的幾何關係嘅。咁首先畫翻個靚仔少少嘅圖啦，就唔一定要非常之靚仔，咁但係都唔好太過樣衰，即係變咗即係做起上嚟有啲渣拿就會容易做啲，唔畫唔係唔得，不過即係隨你啦。咁抽象啲咯會。咁而家呢，我哋就 K，因為係一個 positive constant 嚟㗎，我哋又唔知係幾多，
於是就唔想畫得太離譜咧，求其將個 K 當係1啦。咁嘅情況呢，於是我就會將個 A 係當係1727咁啊。於是約莫揾到個位，而個 B 呢就-13就揾到另一個位，即係 relatively 有個大概念。C 呢就會係50同埋-29，咁約莫就喺呢度啊。咁呢個就只不過 correspond to K 等於1嘅情況啫嚇。咁就個 K 其實唔知係幾多㗎嘛。就跟住呢，就 A、B 的終點就係 M 嘅，咁啊所以呢，就我哋畫 connect 曬啲嘢先嚇。咁 A、B 的終點係 M 呢，我哋就畫翻出嚟。咁啊 M 呢，其實呢，就係將 A 同 B 的坐標加埋除2，咁就會係其實係靚嘢嚟㗎。個 M 呢，就你睇翻 A 同 B 呢，啲 K 又弱鬼走晒嘅，於是個 M 呢，就會係呢一個嘅2逗好7嘅嚇，2逗7，咁就揾到 M 的坐標，然後呢，我哋又會將個 C 同 M 就 connect 咗佢，connect 咗之後呢，你就其實都會睇到呢，似乎嗰個 CM 呢，就係呢個 AB 的垂直平分線嘅嚇。咁啊睇個樣係似啊，因為而家你通常睇佢個問題都應該係90%係會咁樣答啦。咁但係呢個即係話呢個角度係咪真係90度呢？咁樣咁我哋就好簡單啫，咪睇下個斜率就知道佢係咪90度咯。咁就係問 MAB 啊，斜率 AB。咁 AB 就將個 Y 相減做分子，X 相減做分母，於是就變咗係40K over 30K，即係4 over 3。而 CM 的斜率呢，就係都係做嗰啲相減呢，就係見到個48K。個-36K 就分子，48K 係分母，於是變咗約咗係-3 over 4。呢兩個 M 呢就乘出嚟係-1，於是你會發覺佢呢兩條線係互相垂直嘅。咁的而且確呢，就係呢個答案可以答得㗎啦，即係話呢個CM 呢就 lies on the perpendicular bisector of AB 咁樣嘅。咁就到呢個 C2 題㗎啦。C2 題呢，就因為我哋就係有個內切圓嘅圓，我哋希望畫靚少少，可惜畫得唔係好靚，唔緊要，做少少批盪係 OK， 咁啊求鬼其。咁於是呢，就見到佢係嗰個圓心叫 I 點，我哋路 K 咗，求其約莫嘅啫。跟住就再畫嗰個外接圓 circumcenter，於是我就用另一隻色，咁啊係綠色，就係一個外 circumcenter。咁就又係要做啲批盪啦，唔係好啱位。咁就跟住佢個圓心呢，就大概係 J， 即係大概某處啦嚇。咁啊，係咪喺個內切圓上邊呢？都冇乜興趣啦，因為睇佢問到先算啦。而家唔好搞咁多嘢先。咁就跟住呢，佢就要求揾嗰個 I 與 J 的距離嘅。咁你唔通傻仔走去揾個 I 的坐標和 J 的坐標咩？係咪先？咁如果你真係用翻歐絲都做到你傻啊，做幾分鐘㗎？咁你唔歐絲做成10分鐘，你搞乜鬼啊，大佬？除非你諗住一入去，我個目的就係做第19題，做完之後就拜拜。如果唔係呢，我哋一般唔會揾 I 同 J 的坐標啦。咁就我要揾 I、J 的長度啫嘛。咁所以你只需要揾 MC 的長度減去呢個 IM 的長度。咁 IM 的長度其實就係嗰個世界 R 嚟嘅，即係我哋會寫翻低啊，就係我哋俾個名佢叫世界 R。而 JC 嗰個長度呢，就係嗰個大街 R，即係話係世界 R 就係嗰個內切圓嘅半徑，而嗰個大街 R 就係嗰個外接圓嘅半徑。咁當然你喺即係答題嘅時候你寫清楚啦。如果你真係要用到呢啲符號，咁就。而家嗰個問題呢，就係嗰個 MC 本身就係計到係60K 嘅，因為都用嗰個 distance formula 去計，你代翻啲數例好容易計嘅啫。咁而嗰個問題，而家我哋見到個細階 R 同個大階 R 呢，點樣去揾呢？咁樣其實揾細階 R 係有不同嘅方法，其中一個方法呢，就有可以呢，就有少少勾啦，你可以話，但係佢成日問題都問嘅，就係話其實我哋知道嗰個三角形 ABC 嘅周界乘上嗰個世界 R 呢，就等於它的面積的2倍，即係等於 AB 乘 MC 嘅。咁呢就咁樣做，因為 AB 同 MC 都好容易揾嘅，咁但係咁樣揾唔係唔得，咁都得。但係我個人就會比較喜歡呢用呢個
留意翻有一個用嗰個直角三角形嘅情況啦就係因為你見到呢個內切圓嚟噶嘛，嗰個就會呢度間呢條黑線咧，呢度就90度㗎。咁所以呢，於是我就可以呢，就揾翻個呢點叫 Q 啦。咁於是我就去揾嗰個 ACM 嗰個角，我譬如叫佢做 theta 啦，俾個名佢啫。咁就做個 sin theta 嘅 sin theta，於是呢，就會等於呢 IQ 除這個IQ， 其實 IQ 就係世界 R 啊嘛。就係除以呢個 IC 啦，咁 IC 又如何呢？ IC 本身呢就係嗰個 MC 減嗰個世界 R 啊嘛，即係 MI 係世界 R 啊嘛。咁其實 MC 要揾呢就係非常之前都揾咗啦，就60K 啊嘛。咁所以我哋喺呢條嘅算式呢就會代翻落去嗰個60K 嗰個位嘅 MC 嗰度60K啊，咁就。嗰個世界 R 寫得好樣衰，一陣間我哋會拆咗佢嘅，即係寫翻好啲啊！即係同學呢，就即係我哋用 pad 寫嘢，有時就核核突突啦，但係即係唔該你考試就寫靚啲，即係為人為己啊！如果唔係自己睇錯咗先大鑊，咁就係啦。咁啊出咗呢度式，但係另一方面呢，你睇翻呢個用研究呢個 AMC 呢個三角形呢，咁 sin theta 呢就等於對除斜，咁即係 AM 除 AC。咁呢個 AM 呢，就係亦都係即係 AB 的一半，咁 AB 呢，就要代翻嗰個 distance formula，即係計好容易計到就50K 嘅，咁所以 AM 就係25K，而且個 AC 呢，就係亦都你可以用 A 同 C 去揾這個呢個即係 distance formula，但係唔使咁傻仔咧，因為你其實 AM 係呢個25K 呢。另外嗰個 MC 係60K 咧，所以咧呢個不是定理咧就會知道 AC 係65K 嘅。咁所以咧就知道 sin theta 係幾多，即係25 over 65，即係5 over 13。咁於是咧我哋就留意翻呢兩嚿嘢等於噶嘛，等於於是咪解方程咯。咁解方程咧就慢慢解啦。咁解出嚟個 R 係幾多咧？咁樣。咁啊解完出嚟就唔多靚仔嘅，但係唔係太樣衰啊，都唔會太過懷疑自己住嘅，暫時都呢個係65中30寫錯嘅，65中30係啦，咁就係啱啦。咁我揾到個 R 係咁樣。好啦，咁至於大街大街 R 又如何揾呢？咁樣就最好呢，就係即係因為你個 circle 嚟噶嘛，個 radius，咁就用嗰個 sin formula，即係正弦公式就最好啦。咁樣拆咗先嚇，我哋攞翻啲位先嚇，因為即係其實做數唔夠位啊，就好討厭嘅咁但係我哋為咗唔好離開條題目同埋喺個 iPad 度啊，咁啊都唯有係咁啦嚇。好啦，咁啊用呢個我哋有3個角嘅，咁就係即係如果你呢個角呢，嗱呢個角就好難揾㗎，因為但係上邊 A 嗰個角呢就容易揾，個 sin A 就容易揾。呢如果你 sin C 就難揾啲。咁於是呢，就呢個C over 呢個 A over sin A 等於2R咁啊，公式嚟噶嘛。R 就係嗰個係啦。咁於是呢，但係問題呢，個 BC 呢就係65K，頭先講咗啦。至於 sin A 呢，就係要研究嗰個 triangle AMC，就好容易揾到個 sin angle C 嘅。咁就係嗰個對除斜，咁即是話呢，係嗰個 MC 就除翻嗰個 MA。咁個 MA 呢就係sorry，噏錯嘢，係嗰個斜邊 AC 啊。咁就係係啦，咁啊代翻啲數落去啊。MC 就係嗰個60K 係咪？咁至於 AC 呢就係係啦，等我嗰個嘅 AC 就65K 係啦。咁然後等於2R，跟住又做一個65乘65，再除翻60咁啊。就再除2咁啊，計到個 R 咁啊，撳出嚟啦，就你嚇死你嘅，嚇到傻㗎，咁啊一紮嘅傻嘅即係數嚟㗎。咁於是呢，就如果有計數機都好啲啊，咁就係會出翻個份數咁啊。但係因為我冇計數機喺度嘅，咁就係用嗰個手機就啲冇卡西歐部機咁方便。咁我篤咗一輪，咁啊篤咗個 R 呢，就等於呢3分之嘟嘅嚇，105.625
即係當然呢個未係最簡嘅，咁啊應該如果你乘翻個8就好啲，費鬼事啦。總之求其一個數先啦。咁就揾到個大階 R，揾到個大階 R 呢就代翻入去。咁而另外方面呢個細階 R 我哋之前又計到係50%。嗱，你諗下啲數，即係話其實係煩啫嘛。即係你一條數搞到咁鬼煩，即係如果你都好懷疑自己有冇做錯數㗎啦嚇。咁好啦，於是就會撳一撳呢度減出嚟啦嚇。咁減出嚟就係呢個8.125K 係啦。咁然後呢，就知道咗個 IJ， 即係做完呢個 C2，咁跟住就去呢個嘅 C3。咁呢個 C3 呢，我哋拆翻啲位先嚇。咁 C3 主要嚟講呢，就係有個 dot 點。咁呢個 dot 點呢，就係因為我哋之前呢，就即係我哋都希望畫一畫個圖睇睇佢呢，即係約莫攞個概念。咁但係因為呢，我哋嗰個嘅 K 呢，就係暫時我哋自己當係1啫嚇。咁就因為佢係 positive constant， 個 K 係 positive constant， 咁我當佢係正1，咁啊睇下個如何。咁而喺咁嘅情況下呢，個 dot 點就係-16、-9嘅。咁就會係個 boy 點之前我哋又即係based on 即係當佢係-13、-13，所以個相對嚟講個 dot 點約莫喺嗰個位置。咁就睇翻呢個圖呢，嗰個boy dot ij boy dot ij 係咪一個 parallelogram 呢？咁就睇落都有少少似樣，嚇。因為我哋第一個圖唔係畫得靚，第二個 K 唔一定係1噶嘛。咁就所以我要探討下佢有冇機會係平行四邊形呢咁樣。咁一般嚟講呢，就嗱，而家我哋就專登咧就做一做呢，就係做嗰個邏輯方面呢。所以我哋圈住嗰個第3題 C3 呢，其實我哋拍呢條片呢，主要呢就係想去講翻呢，其實嗰個考試局嗰個評分會係點呢？咁樣。好啦，咁而家 MIJ 呢，就係其實呢，就係會等於 M。即係 slope of MC 㗎，即係 cm 的斜率嘅。咁點解啊？因為嗰個MIJC 4點係 collinear，即係在同一條直線上。咁呢個你應該都要寫一寫嘅嚇。咁我哋唔夠位啫。咁其實你呢個 MC 的斜率就-3/4啦。咁啊比較容易即係代翻啲數去做。咁至於 dot boy 的斜率呢，我哋又攞翻個 dot 點同 boy 點呢，就揾佢嘅斜率。揾佢個斜率呢，咁就減咁y 相減就係分子，x 相減嘅分母，於是呢就會計到呢係嗰個嘅未出到啊呢度啊，就我都唔記得咗當其時噏緊啲咩，可能都係講緊係啦。咁highlight 翻個 boy 坐標同 dot 坐標，咁就將佢減完出嚟呢，個 y 減出嚟呢，就會係一撇嘢。分母減出嚟有一撇嘢，咁但係我哋希望呢個數係咪等於-3/4啊？其實我哋就希望呢個數係希望佢有機會係-3/4嘅。咁但係呢，就而家個 percent 嗰度呢，就有即係同學呢，就睇下點寫啦。嗱呢個寫法嗰度呢，就好，即係其實如果你寫得唔啱呢，嗰個邏輯其實即係可以理論上可以唔俾分你嘅，因為我哋係問你有冇機會係平行四邊形啊嘛。咁佢甚至嚟講 dot boy 同 IJ 甚至未必有機會係平衡噶嘛。咁而家啲同學呢就會咁樣寫啊，佢就話呢個即係嗰個斜率兩者的斜率相等喎。咁你寫呢句已經係即係好大鑊，因為你點可以知道佢相等啊？咁所以呢，你加翻個即係好啦。如果你於是咁樣嘅推論呢，就計到個 K 呢就會等於呢一個嘅8嘅嚇。咁但係你喂大佬，你點知道佢有機會相等先？個斜率即係點知道佢有機會平衡先？咁好啦，一陣間我哋講下你點做。不過我哋而家唔好理你先。咁於是呢，就係呢
啲同學呢，就係個 dot boy 的長度就同 ij 的長度就去研究佢，係嘛？咁希望睇下會唔會個長度有一樣呢？咁樣。咁 dot boy 的長度呢，於是你咪又係即係去代翻啲數俾佢啦。個 dot 係幾多係嘛？即係個 k 當其時我哋要求佢係8啊嘛。咁你個 dot 字不然咪可以代翻之後計翻佢個坐標係幾多咯？個 boy 的坐標又可以計咯。咁就會又係計出一啲咧爛數。咁計一紮爛數呢，就好啦。太難啦啲數，咁就於是就揾到個 boy 的坐標，咁然後個 dot 的坐標又點呢？咁呢個係跟住揾到佢哋嘅兩個坐標嘅，好容易呢，就係可以撳一撳機揾嗰個 distance formula 睇下 dot boy 的長度嘅。咁我哋就會一陣間就會計到，因為我記得啊嘛。咁dot boy 好似計到係65嘅。咁就另外嚟講呢，就嗰個，於是你個 ij 呢又係用相似嘅方法呢，因為 ij 就等於之前計咗嘅就係8.125k 啊嘛。咁你代翻個8落去，一陣間就因為我就而家記住嚟講呢，我梗係講得快啲，咁咪會計到 ij 等於65啊。咁一陣間我哋會計得到嘅。咁於是咧就發覺，咦 dot boy dot 同埋個 ij 的長度咧係相等喎，咁樣。咁於是咪就話俾人聽嗱，咁佢又平衡喎，又長度個對邊長度啊相等喎。咁於是嗰個呢個咪平衡四邊形咯嚇，對邊相等且平衡啊嘛。喂，但係你呢個寫法個問題，我頭先講咗幾次，你第一下你話佢平衡，你已經係 assume 啫嘛，你點知佢一定有機會平衡啊？咁就。而家我哋就個做法呢，其實就唔應該頭先咁做嘅。其實我哋應該將呢一忽 k 等於8呢，就係即係喺個草稿度做出嚟嘅，喺個草稿度做出嚟嘅啊。咁就將佢呢草稿做咗之後呢，然後呢先至落筆，先至話呢嗰個 k 等於8係當 k 等於8啊。一開波就話當 k 等於8。而唔係推個 k 等於8出嚟。嗱，雖然個過程呢，其實你喺個草稿嗰度呢，就話係推咗個 k 等於8出嚟，但係你唔好寫出嚟嘅。除非你寫嘅時候啲符號點樣寫，用嗰啲符號你用得好，但係我費事教咁多符號啦。係啦，咁我哋其實呢忽嘢應該擺喺前邊嘅，即係其實應該唔係成忽啊，淨係一開波就話 k 等於8，when k 等於8。喂，咁你點知道 k 等於8？你唔好理我，我總之我係神嚟嘅，我係一開波我係知道 k 係8，咁咪點啊？好啦，即係 possible 啫嘛 ，possible 咪得咯。咁於是你咪計到個 dot boy 的斜率咯。咁dot boy 的斜率咪代嗰個 k 係8，於是你咪計到嗰個係-3/4咯。咁-3/4，於是又等於個 ij 的斜率，明唔明白嚇？咁所以呢，就發現咧原來當一個特殊情況，當 k 係8嘅時候，咁呢個嘅 dot boy 同 ij 就係平衡的嚇。咁因為你 possible 啫嘛，咁你 k 唔一定要係8嘅，可能啦，我唔知啊。咁你可能 k 等於3000都得㗎，咁會唔會都係會有平衡呢？呢個你唔好理我，我淨係答你 possible 啫。咁當 k 係8呢嘅時候呢，佢呢兩條線就係互相平衡。咁然後呢，就再推出 boy dot 同 ij 就係嗰個長度相等。但係呢，其實呢個就考試局佢想你嘅做嘅答案嚟嘅，我都好。應該正路係㗎啦，因為點解呢？佢因為成條數個鋪排呢，就要先揾 ij 的長度啊嘛，咁所以呢，佢就會係其實係想你咁做嘅。咁但係其實大家覺唔覺得呢個係咪一個完善妥當無瑕疵嘅證明方法呢？諗清楚係咪真係絕對啱？如果我唔喺度出聲呢，我諗個 marking scheme 就係咁算數嘅。我而家話俾你聽，其實如果我改題目個 E 點。即係我整個 E 點出嚟就係我又要即係其實褪一褪位嘅啫，因為我當其時咧即係做呢條片嘅時候咧，我就係喺度即係心算緊褪緊啲位咁於是咧我揾到個 E 點，E 點咧就係嗰個嘟嘟嘟咁樣嘅。呢個點揾咧？其實咧我就即係咁嘅，我整個 E 點出嚟。呢個 E 點咧就係 E dot 的終點是 boy 即係我望住佢條題目，我改題目啊嘛。咁於是我話砌咗個 E 點出嚟。呢個就8減25k，OK。
咁於是個 E 點呢，就會畫翻個圖呢，就大概喺嗰個位嘅。OK， 嗱咁樣情況，我就係問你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即係我一改題目，改完你都唔知啦，係嘛？即係有啲同學可能第一次見呢份卷，我將個 doc 即係改做 E， 於是改呢度寫 BEIJ，OK， 我個 doc 嗰度我鏟咗佢，我唔好要個 doc， 我就將佢寫做我問你 BEIJ 啊，係咪一個平行四邊形呢？喂，咁我改咗呢啲嘢，你鬼知我改咗咩？一撇數，你又冇 computer graphic 又成，咁你咪照用嗰個方法嚟做啦，係咪？照用考試局而家佢所 expect 你嗰個方法嚟到去做，咁你咪做，做個方法完全咪好似頭先咁做，你都會做到嗰個 BEIJ 係平行四邊形喎，係咪先？嗱，BE 同 IJ 係咪平行啊？係㗎。BE 的長度同 IJ 的長度係咪一樣啊？係㗎，你都係即係照計到個 K 係8啫嘛。咁但係你 BEIJ 畫翻出嚟先啊 BEIJ 真係平行四邊形？咁嘅 K 形你都話係平行四邊形？唔係啩？咁喂，我用你個方法喎，2026年你咁樣教人用個 marking scheme 係咁，於是我而家2027年我整條同一條嘅題目一模一樣，但係我將個 dot 點改咗做 E 點，然後問你 BEIJ， 咁嘅時候我又係咁樣答，但係個答案又唔啱嘅，咁奇怪嘅係嘛？即係所以你考試局你嗰個 marking meeting 嗰個時候，你唔該諗呢樣嘢先。你係咪真係 expect 啲同學要咁樣做就 OK？ 就係一個valid 即係嘅 proof 係無瑕疵，係嘛？咁所以呢，就成個問題呢，就係第一，你嗰個 presentation 就係即係我講翻呢度先。佢呢個平行四邊形呢，佢係用對邊相等且平衡呢個咁嘅方法嚟到證明佢呢係咪平行四邊形呢？即係唔係唔得，但係背後有好多嘅考慮嘅。其實如果你逆向平衡呢，即係而家呢個情況呢，即係 Boy E 同 IJ 逆向平衡呢，咁你變咗呢，就係E boy 同 IJ 逆向平衡啦，咁就變咗呢，佢係搞到一鑊泡嘅，除非你用 vector 搞如果唔係你好鬼煩嘅，你 vector 你仲要有埋晒啲坐標，你先至容易搞。咁所以倒不如呢，你係應該呢，就係用嗰個你平呢個對邊對角線互為平分，你都可以證明到嗰個係咪平行四邊形啊嘛。咁但係你而家唔係啦，你肯定你唔係想咁做啦，因為你都冇啲坐標，你點樣去揾嗰啲咩對角線互為平分，好鬼煩㗎。咁所以呢，就希望考試局呢留意翻你個 marking 呢，第一你嗰個 logical 個 presentation。由 HKDSE.net 出版嘅 DSE 數學卷2模擬試卷 Best Paper 2 Mock Papers， 所有題目呢都係有視頻講解每一題嘅答案，一題不漏。而且我哋所用嘅方法呢，有不少嘅題目呢係比起坊間一般嘅方法呢係更加直接快脆，同埋攞到題目嘅真義。書本裏邊呢亦都有2個程式，都係關於呢個線性規劃嘅。咁係我哋首創嘅 AMC 題目呢都可以直接出答案。